我覺得如果我普通爛仔，佢冇咩興趣嘅，啱唔啱啊？佢都唔會日日周圍同人講話我要用100萬打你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咁睇得起我，絕對係我榮幸啦。即係呢一方面，我係打從心底地感激嘅。係啊，其實各位都想講，應該我人生最大嘅成就就係今日呢一刻，所以都好感動，我好開心，好嘛？啊，如果人生臨作喺2020年3月5日之前係冇成就，今日有啦。多謝。